影靚相啦，咁所以要諗好多套衫先至可以滿足到我嘅慾望，都要打卡噶嘛，都要靚噶嘛，係咪？再加上除咗用喺塊面度咧，你仲可以用喺你啲手腳度。嚟緊10月尾咧，我就要去清邁嗰度出席一個好朋友嘅婚禮啦。今日就帶大家同我一齊揀衫。呢一個 trip 咧係我第一次去清邁，加上係第一次去清邁嗰度出席婚禮。喺衣服上面咧，我想花多少少心思。今次去清邁我哋會去幾日嘅，第一日到埗之後咧，第二日咧就係 wedding 啦，夜晚咧就有個 after party。咁其實咧嗰度應該要諗2套衫，再加上其他嘅地方咧仲要去打卡啦，要影靚相啦，咁所以要諗好多套衫先至可以滿足到我嘅慾望。首先咧就講咗 wedding party 我做賓客嘅時候諗住着乜嘢裙啦，佢嘅主題咧就 set 咗係小清新，係要一啲比較淺嘅顏色，唔想要一啲好黑啊、灰啊、暗沉嘅顏色，咁所以咧我就揀咗呢一條淺紫色嘅裙啦。呢一條咧係我嗰日喺東涌 Outlet 嘅時候行街買到噶，我試咗上身之後我就覺得係呢條噶啦，我係行咗入 Sandro 嗰度買嘅。首先芋頭紫色咧已經係好 match 嘅主題啦，我已經係 check box 嗰度可以 tick。然之後咧佢仲有一啲少少嘅 lace 咧喺呢個位，佢係一條長裙嚟噶啦，而且佢嘅心口咧亦都係起得好高嘅，保守得嚟又帶少少性感，可以露翻條腰出嚟。如果咧下邊咧加翻對白色嘅高踭鞋咧，其實已經可以噶啦。Wedding guest dress 咧我已經搞掂咗噶啦，完咗 wedding party 夜晚應該就係 after party 啦。after party 因為佢就冇 set 主題啦，咁我就視乎翻嗰日嘅心情同埋睇下其他朋友着乜嘢襯翻佢哋啦。其實我手頭上咧有好多條長裙咧都係可以着嘅。第一條咧就係我之前咧喺 Parcel 嗰度網購翻嚟嘅呢一條青 BB 嘅綠色裙。有興趣你哋咧可以喺呢度睇翻我上一次咧喺台灣呢一個 Parcel 嘅 brand 嗰度網購嘅片段啦。呢一條裙咧我亦都係十分之中意，因為咧呢一隻顏色我覺得着喺一啲黑皮膚即係我嘅人身上咧係好好睇啦，而且咧佢亦都可以着到我好瘦，咁所以 after party 咧可能就會着呢一條啦。又或者係呢一條咧，我喺 Zalora 嗰度買嘅，佢 brand 好似叫做 Trendy Doll， 類似係咁。我係好中意着一啲咧上面好保守，下邊就露少少腰嘅衫出嚟，而且呢一件咧我覺得係好啱去一啲夏日熱辣辣嘅地方啊。加上咧佢中間做咗個金扣，就成件事睇落冇咁單調啦，都有翻少少點綴嘅。佢亦都係一條長裙嚟嘅。After party 應該就喺頭先嗰2條裙嗰度揀啦，你哋俾啲意見我到底邊條靚啲？除咗 wedding 嗰一日咧，之後嗰2-3日可能我哋就會出去一啲市集啊，或者去食餐廳啦，都要打卡噶嘛，都要靚噶嘛，係咪？所以咧我就喺 Zara 嗰度買咗呢一條藍色嘅花裙，好舒服。你唔好睇佢好長咧，好似好厚咁，其實着咗上身又 OK， 唔會覺得話好熱好焗。前邊好似好高，但係其實佢後邊咧係一個大露背嚟嘅。去影風景相或者去市集着對拖鞋或者着對涼鞋，咁影出嚟張相應該已經好靚噶啦。仲有最後一條就係呢條我喺淘寶買翻嚟嘅白色長裙啊！呢條白色長裙咧係意外地覺得好好睇，因為好多時候淘寶你買翻嚟嘅衫都有啲伏噶嘛。但係呢一條咧覺得好靚喎，所以應該都會帶埋去噶啦。通常同啲朋友去旅行咧就會玩到好夜啦，可能3-4點都唔瞓啦，仲要加上食宵夜啦。第二日起身咧個樣係殘到不得了嘅。去旅行除咗靚衫之外，點少得我哋個靚樣啊？今次咧去清邁呢個 trip 咧，我已經係思前想後諗咗好耐，到底我應該係帶 Current Body Skin 嘅嗰個面罩去啊，定係應該帶 Medicube 嗰支嘢去啊，定還是係帶我手頭上嘅呢一個美容儀去呢？我最後咧就決定咗帶呢一個去啦。呢一個咧係我近排收到嘅 PR gift 嚟嘅，我覺得攞去旅行嘅話，其實佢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我唔可以話佢好輕，但係我可以話佢好細部，好 portable， 係好容易咧就可以擺到喺個篋度，亦都唔會話好牙位啦。而且咧佢個毛咧最長只係5分鐘，5分鐘就可以完成噶啦。再加上除咗用喺塊面度咧，你仲可以用喺你啲手腳度。因為去旅行好多時候我哋都要行好多路啦，隻腳會好攰同埋好重啦。除咗碌面之外，仲可以碌埋腳去水腫，再加上佢嘅接觸口你見到係好大噶啦，佢比起平時嘅家用美容儀咧，可能 Medicube 嗰個只係細個咧，佢呢一個接觸面咁大咧，係可以好輕鬆咁去推勻晒成塊面啦，同埋佢仲會暖暖地，所以你每推一下咧，你都覺得好似按摩緊你嘅身咁樣。而且咧佢仲係無線用 Type C 插電嘅，咁所以咧去旅行嘅時候咧，亦都唔使擸住條線咁麻煩啦。佢亦都係一個高能嘅 LED 光高效嘅護膚產品啦，而且咧
佢仲係用自己嘅護膚品就可以噶啦，唔使額外配搭一啲 gel 咁麻煩啊嘛。佢入面就有3個 mode 嘅，第一個咧就係 daily 啦 ，daily 咧係我最中意用嘅 mode 嚟嘅，因為出門口之前咧只需要3分鐘咧，佢可以幫你全面咁樣去水腫啦，做一個提拉嘅效果，譬如你啲 jawline 嘅位咧即刻冇咁腫啊。佢仲配搭咗佢嘅專利美白嘅綠光，咁所以咧你拉提嘅時候咧同時美白係十分啱我呢啲黑皮膚嘅朋友啊。第二個 mode 就叫做 aging 啦，佢就用5分鐘嘅時間幫你全面嘅輪廓做翻一個緊緻嘅效果啊，而且咧仲可以幫你減淡細紋添。aging 咧仲係配搭埋佢嘅紅光嘅，咁所以可以幫你做埋一個抗衰嫩膚嘅效果噶。最後一個 mode 我覺得去泰國係必須要有嘅，因為我對上一次去泰國咧就係冇帶到任何嘅暗瘡產品去，結果爆瘡爆咗幾日，個心十分唔舒服。最後一個 mode 就係 acne 啦 ，acne 就係佢嘅暗瘡模式啦。如果你知道自己會食熱氣嘢、辣嘢，一定會生暗瘡嘅話，我好建議你 at least 帶一啲暗瘡嘅 product 去啦，或者一啲美容儀去啦。咁你去旅行就算中段生暗瘡，你之後影相咧都冇咁尷尬啊嘛。acne 呢一個 mode 咧就用2分鐘配搭佢嘅藍光咧就可以做到一個消炎同埋去痘嘅效果噶啦。咁所以我去泰國可以任食蝦餅、任飲冬陰功都冇問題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會將 product 嘅資料咧放翻下邊 info box 噶啦。有興趣嘅你哋咧可以去佢嘅官網度睇下啦，睇清楚佢嘅資料咧再決定買定唔買啦。其實介紹咗咁多款唔同嘅美容儀咧，我自己覺得啦，家用美容儀嚟講咧最緊要就係揀一樣佢有好多唔同功能啦，而且咧係唔需要用你太多時間嘅。用一啲比較方便快捷嘅家用美容儀咧係容易令到我哋嘅習慣拉長，同埋可以 keep 耐啲噶。好啦，今次呢條清邁嘅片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啦。好多謝你哋陪我一齊睇衫啊！都係嗰句啦，如果你哋有咩問題或者有嘢想同我講咧，歡迎 comment 留言話俾我知啊。去清邁嘅時候，我會努力啲拍我嘅旅行 vlog 噶啦。希望好快咧又可以再喺下一條片度見到大家啦，拜拜。